3、2、1，大家好，我哋係跨口而出。係啊，大家好啦，我係阿明啊，我 pronoun 係 she/her。大家好，我係 Liam，我嘅 pronoun 係 he/they。大家好，我係 Annabelle，咁我嘅 pronoun 係 she/her。OK， 哇！我哋已經好耐冇見啦，係咪有冇半年？好似冇半年近，接近半年。你哋11、2月嘅時候最尾4個月咯。我哋而家錄影嘅時候咧，就係喺個5一勞動節嘅前夕嘅，係啦。咁大家見到咧，我哋嘅今次成個環境有一個大升級啦，嚇咁周圍充滿係啊木質調嘅黃燈啊！我已經祈求咗黃燈好耐啊，因為我哋以前嗰度嗰啲白燈，經常有令我翻咗娘家嘅感覺，係啊，就係嗰種華人之光嗰種白燈，係啊。咁呢個咁有 feel 嘅場地咧，就絕對唔係因為跨星時刻發咗達可以租用一個更加大嘅場地嘅，而係我哋咁就交俾 Liam 你講好嗎？好。咁咧，因為我哋之前都搬遷咗去一個新嘅場地，亦都冇得再繼續有一個靚地方錄 podcast 啦，所以咧我就揾咗一個朋友，咁咧佢咧就係呢個場地嘅場主，佢叫哈比。咁呢個場地咧就係 Hep Studio，咁就好感謝佢咧就俾咗個友情價俾我哋，咁我哋就邀請哈比講兩句。係耶。Hello， 戴咪㗎。OK，你可以戴嘅。係啊。哇，好 pro 啊！你好啊，我叫做哈比啊，係呢個 studio 係其實唔係超多 event 啦，暫時因為我都開咗半年左右，但係都陸續多緊一啲非傳統嘅一啲 workshop 咁樣啦，我都係搞啲 one-off 啲嘅 workshop 啊，可能揾多啲唔同界別嘅朋友，可能嚟緊有清酒嘅活動，跟住就加埋我平時畫畫，就會清酒加手杖咁樣畫畫啊，跟住又有啲 regular 就有啲 live drawing 咁樣咯。好耶，到嘢，好嘢，感謝，非常感謝。好哈比需唔需要入嚟耶？因為我驚。Hello， 感謝，感謝你。好，好，咁我哋都成幾個月冇見啦，不如我哋都同大家 update 下個情況啦。係啊，跨星時刻有冇啲咩變化？係啦，咁我哋個變化咧就係點樣咧？頭先講到少少，我哋個地方唔同咗啦。之前我哋有個跨室係可以開放俾大家，雖然開放嘅次數都唔係好多，亦都總之最後就我哋就新蒲崗嗰邊咧就已經冇再使用㗎啦。咁咧我哋目前咧就都有一個地方，但係咧佢就係一個倉庫嘅作用咁樣啦，同埋都係註冊地址嘅作用咁樣啦，咁就狀況都比較細啲，同埋比較雜亂，亦都簡陋啦，係啦，所以咧就冇辦法開放俾大家啦，咁樣。係啊，咁但係大家可能都留意到我哋調翻轉，有網絡上都可能活躍咗啲嘅，都多咗啲唔同嘅 post 啊，咁一陣都可能會提及啊，因為發覺咧好似喺香港咧冇乜人講啲關於論述嘅嘢嘅喎，係即係比較少啲啦。咁就但係呢排偏偏咧，其實有好多圍繞住性別同跨性別嘅爭論係不斷出現嘅，去到直情有啲社群嘅成員都會話，其實我喺度睇嗰啲爭論嘅時候咧，我會覺得佢哋都好有道理，係啦。咁就我覺得，係咪我哋可能都需要一啲？係咪叫武器咧？總之需要有啲嘢揸手俾我哋去一齊討論咯。咁我諗我呢排做多啲呢方面嘅嘢，咁所以大家可能喺睇 social media 都會見到我哋有啲彈出彈入啦，咁樣樣咯。係，同埋因為可能過往咧，我哋都幾長一段時間，好似我哋 review 咗一次我哋個 profile grid 咧，大部分都係活動嘢嚟嘅，然後我哋係冇講到我哋嘅
嘅 value 我哋嘅 narrative，而呢一樣嘢係當然我哋依家發現其實非常非常之重要，亦都係一個喺呢一個時間點係好需要有多啲討論嘅，即係譬如好似頭先阿明講話，其實社群嘅當中都會有啲人咧會迷茫咯，即係啦，會迷茫或者俾好多啲唔同嘅一啲可能爭議性嘅論嘅討論啦，或者有一啲可能比較似是而非嘅一啲論調咧，就會令到自己開始有啲自我懷疑。譬如我記得咧比較深刻，之前有一次咧，我睇完一條片之後咧，我內心咧係就會俾佢反起咗一種比較情緒化，或者會覺得點解會咁樣嘅咧嘅感覺。跟住我 send 咗俾阿明，跟住我就問佢我第一下咧，我係真係睇咗呢條片之後咧，我會覺得佢片中講嘅嗰個人咧係好似俾條片講到咁樣，係佢唔啱嘅。但係其實實際上咧，再諗真啲就會發現，其實唔係喎。其實個背後嘅 context 咧，就係嗰條片咧，其實係嗰啲求其碌下碌下咁樣講緊一個內地嘅網紅，咁佢應該屬於比較廣義嘅性別多元咯，係咯，或者係好 feminine presenting 嘅一個人啦。咁但係後尾俾佢發覺佢好 manipulative 咁樣樣，咁就開始就被質疑佢用呢一個 presentation 去咗好多嘢。咁再上綱上線就會覺得你全部啲 trans 都係咁噶啦，即係總之你係咧，你係一個掠食者嚟嘅，你去做一個女性化嘅表現，就係喺度做呢種咁 predator 嘅嘢咁樣樣。哇！係啦，咁 which 咧，又或者有其他片就係講即係例如某啲 trans 嘅網紅，佢會話你係喺度講嗰啲男女議題咧，就係不斷喺度強化嗰啲性別嘅刻板印象，最衰都係你班人啦。咁我記得嗰陣個主要個討論就係點解，即係其實好多同樣嘅事咧喺cis 嘅 KOL 入面係每日都嘈緊嘅。係啊，點解淨係 trans 唔會被 pick up 嚟講咧？特別係 trans woman 會被 pick up 嚟講咧？咁即係嗰個唔正俾嘅 attention，係背後係有啲 dynamics 喺度係被隱藏咗咯。係呢個係其中一個例子啦嚇。咁但係我有陣時都會覺得我哋講咁多抽象嘅嘢，其實但係我哋嘅社群其實都好需要真係屬於社群嘅活動同埋支持。咁喺呢一方面咧，Annabelle，突然 Q 你先。好啊。咁啦，我其實咧我都正式離開咗 Quarks。係咪要慶祝？點解係慶祝？唔係即係講到好似 anniversary 咁。係。不過咧就係如果大家唔知嘅，咁我就正式離開咗 Quarks 嘅 executive committee 啦，係啦。咁然後就出咗去form，即係去做一個以 community 為主、以活動為主嘅一個 community 叫做 Dollhouse。係啦。咁我哋係主要係serve trans femme 嘅人嘅。係啦，咁然後我哋上年亦都有啲幾大嘅 milestone，就係爭取到我哋嘅 free counselling 俾我哋嘅 members 啦。咁結果我哋就同阿明去商量，然後再 extend 到去 Quarks 嘅所有會員。呢個真係萬分感謝，因為我哋好成個社群本身都好需要有專業嘅 mental health support 嘅。咁即係 peer support 有佢嘅價值，咁但係有啲嘢真係要 professional 先處理到。但係呢樣嘢咧可以好 costly 嘅，好貴嘅，係你仲要揾到有嗰個 gender sense 嘅人去做係唔容易嘅。咁係啊，呢個真係好厲害啊！你哋傾到翻嚟去做呢個 collab。其實嗰陣時我係同呢個人熟，係同佢哋個 founder 熟咁已經係啦，即係毫不費力地做成一件事，都係好值得慶賀嘅。係啦，所以真係識人係好緊要㗎，呢個友情 connection。係啊，同埋都見到Dollhouse嗰邊有好多社群本身嘅成員會好 active 咁樣去做翻啲 admin 嘅工作，即係去 organize 嘅工作。係啊，因為其實我哋嗰個 recruitment 嘅制度咧，就係我哋係以安全為先啦。咁所以話我哋好多時候就會係邀請一啲人即係如果佢哋係想 join 我哋嘅，
就會係邀請佢哋嚟咗我哋啲 event 先。嗯，係啦，咁除咗就係我哋 mental health 嘅嗰啲 session 之外啦，係嘛嘅一啲 social event，等佢有個 sense， 等大家有個 sense 啊，其實你個人 O 唔 OK 啊？你會唔會有啲好 extreme 嘅睇法啊？你大概理解下我哋裏邊嘅文化係點啊？等等咁樣，咁我哋先會俾佢哋入嚟。係啊，好咁除咗多 house 之外，其實都仲有其他 trans 嘅 community 喺度萌芽緊。係啦，NB 啊，係咪？NB Hive 啦，我哋咧NB Hive 咧咁就係一個新嘅一個非議員嘅一個團體啦。咁我知道佢哋就唔係話係一個組織咁樣嘅。咁佢哋咧就暫時啱啱開始啦，亦都開始咗頭1、2個活動啦。咁佢哋而家主要都係做一啲可能 community building 為主嘅東西。咁佢哋都有個 IG 係啦，咁亦都有佢哋有個 community嘅 forum 啦。如果大家想 join 佢哋嘅 community，佢哋有個 WhatsApp group 咁樣咧，咁就可以去填個 form 去申請啦。咁而佢哋都係非常之關注喺呢個安全上面問題。咁所以咧你都真係要非常之genuinely 咁樣去填呢個 form， 花啲時間咁樣去即係係咪已經填確保填過啦？你我冇填過嘅，但係佢有問過我意見，即係 okay 即係唔係應該唔係問過意見，應該話係有同我傾過佢哋 set 個 form 嘅時候嘅嗰個點樣 set 嗰個過程嘅，即係我冇直接俾意見個 form 嘅，係啦。咁就係傾過2下啦咁樣，咁亦都我哋早排就搞咗一個 scene workshop， 亦都係其中同 NB Hive 同埋Queer Library 一齊去做咗一個 scene workshop 嘅。如果大家有嚟留意我哋嘅 IG， 都會見到我哋有啲成果發布啦等等嘅東西。先即係小字啊，即係比較土炮咁樣製作嘅一啲小嘅讀本，咁啊唔係 aim 做business 或者唔係 aim 一個 mass production， 但係就有好大嘅creative 嘅空間去做嘅。我都幾 surprise 係好多人參加嘅。係啊，我哋本身咧其實個場其實唔係好大嘅，咁我哋預咧本身都預即係可能我哋有3個組織咁樣啦，每個組織咁樣可能邀請3、4個，其實都已經係10幾個人啦。咁最後出嚟其實有16、17個人嚟到嘅，咁變咗人多同人少係比較唔同嘅，就係人多咁雖然大家少咗啲時間去講自己嗰個作品同埋去傾啦，咁但係咧我都會見到其實大家嗰個過程其實都好 enjoy， 大家可以詳情睇下咧，我哋個成果發布嗰度有少少總結咗大家個分享係點樣嘅，咁亦都非常之感動地咧你想OK，我以為你想講富德樓嘅情況添。唔係呢個雖然唔係好重點，但係因為咧當時咧都幾感動嘅，的確，因為富德樓咧喺活動當日咧，佢哋部 lift 咧係壞咗嘅，所以大家係要硬咧特登硬幾多層9層定9層，好似係9層樓梯上去嘅。咁大家都氣喘晒咁樣上嚟啦，亦都係而且嗰個係一個星期5嚟嘅，所以大家都係翻晒工之後攰到死咁樣再爬上嚟一齊參與呢件事。咁不過 so far 最後都係好開心，大家都會 enjoy， 見到大家都好有意願想繼續做。咁同埋咧係啦，更感動嘅事情咧就係咧我哋完咗呢件事之後咧Queer Library 咧亦都同我哋講話咧，佢可以願意將 Queer 嘅館藏咧分享俾 Quarks 啦同埋 NB Hive 嘅，即係未來我哋都會繼續有更加多同線相關嘅事情可以發生。咁而當日咧其實Beatrix 啦，Queer Library 嘅 founder， 咁都有拎咗好多去珍藏嘅先from世界各地啦，亦都當中有我哋嘅文集添啦，同埋各樣咁多年嚟佢嘅館藏咁樣嘅。咁我哋都希望可以即係將呢一啲館藏啦，同埋整先呢一個文化咧，可以即係繼續咁樣去做多少少啦，同埋即係 queer and scene 呢樣嘢其實可以有好多嘅繼續有好多嘅發揮啦咁樣，同埋當日我哋都講到好多關於安全同埋 visibility 嘅嘢，咁呢個 topic 咧我哋都相信仲有好多空間可以繼續去傾咯，係啦。我諗先係其中一個方式去反映翻個 trans 同埋 gender diverse 個 community
有個 platform 去做翻自己個 narrative 咯。in 即係 any sort of way， 即係 apart from scene 就係之前嘅 Green Woman Festival 咧，咁我哋又搞咗一個舊衣重新創作嘅 workshop 啦，亦都係 Liam 你負責嘅。係啦，咁咧就嗰次呢個活動咧就由我同埋 Verena 一齊搞啦，主要就係由 Verena 去處理當中好大部分啲 creative 嘅部分啦，同埋一啲 design 啦，同埋我哋都試咗好多次去將我哋自己嘅衫都重新整一次。咁嗰次嘅活動咧，其實就俾咗個機會大家可以去講一講自己嘅舊衫同自己嘅故事，仲要係一啲同自己嘅特別嘅一啲性別經歷嘅故事。咁大家有啲人咧就分享話自己可能中學嘅時候着呢件衫嘅感覺啦，同埋去到依家點解想重新再去設計佢。咁即係嗰種感覺就好似去將俾咗呢件衫第二個意義去俾自己。從可能以前對呢件衫嘅感覺，可能係會提醒咗自己一啲可能覺得我唔係好想承認嘅一種過去嘅一啲性別身份，去到依家我將呢件衫變成一個可以 present 到我依家嘅狀態、依家嘅性別身份或者 expression 嘅狀況咁樣。咁就雖然人唔係好多，但係咧嗰一日咧，大家都好 enjoy 去做呢件事，同埋去講無論件衫同埋自己嘅嗰個性別經歷嘅呢件事。我記得其中一位參加者就喺件 cardigan 上面亂咗兩個心嘅，咁所以當佢咧攬住自己嘅時候咧，就可以俾自己一啲溫暖，係啦。咁就係，所以嗰次我都覺得都幾感動。係咁，我諗呢個可能係亦都係 Quarks 我哋之後嗰個一個發展咯嚇。咁係希望大家更加多嘅 platform 去講到自己，表達到自己真實存在嘅狀態，同埋你真實諗緊嘅嘢。咁亦都希望我哋之後繼續同唔同嘅 community 繼續保持一個交流、互補、互相 support 嘅狀態。係咯，我覺得即係我哋最想做到嘅嘢咧，就係我哋永遠都係抱持一個開放嘅心態去同大家去交流。始終無論係我哋做嘅嘢，定係我哋嘅嗰個價值觀同我哋個 narrative， 我哋都係保持住一個有一個流動性喺入邊，亦都係有一個其實都係一個 spectrum。流動性係嘛？係啦。唔係流動性 OK， 係流動性，我聽下流動性。流動，我就流動性咁新即係咁前衛嘅呢個用法。流動性係啦，即係我哋流動都 OK 啊，即係你可以唔 perfect 噶嘛，係啊。係嘅，咁我覺得我哋都係可以好接受一啲嘢係唔 perfect 咁，始終即係 even 科學佢都係一路會有唔同。而我哋永遠都係要保持住一種開放性嘅心態去睇，畢竟特別係我哋大家各自嘅 identity 呢一樣嘢本身就係有個流動性喺度嘅，咁係咯，係啊，咁我哋講完我哋可能比較 community 入面嘅情況啦，咁啱啱我哋之前都有頭先都咪後都有討論過，其實大家最近 observe 個世界周圍同trans 有關或者同性別有關嘅嘢，有冇啲咩 observation 係發現咗啲咩變化喺我哋冇開咪嘅呢幾個月入面？我由大啲咁樣講先啦。咁因為我呢幾個月咧就非常之常去留意網上面嘅唔同嘅討論啦。咁即係有留意唔同 platform 嘅，無論 Threads 啦，可能總之唔同嘅關於性別議題嘅討論或者呢一啲新聞嘅時候咧，我都留意到咧，最近咧我會好強烈地感受到咧，女性嘅嗰種團結係更加凝結多咗咯。因為咧到我去 look 到有啲好爭議性嘅嘢，可能以前咧有啲奇奇怪怪嘅男人啦，可能因為自己自卑或者唔知點樣，跟住就講咗啲比較即係無稽嘅嘢啦，譬如喺度攻擊個女性啊，或者講一啲
擺到明係冇乜常識嘅東西啦，好似係咁批判冇乜嘅營養嘅嘢。冇乜營養嘅嘢咁樣啦。咁然後咧以前可能我到我碌入去嘅時候咧，可能都隔咗一段時間咧，我好似就會感覺好似得我一個人會喺度指出呢啲錯誤，又唔係好多人去一齊去指出呢啲問題，即係感覺嗰啲負面嘅嘢係多過正面去講性別議題嘅人。咁但係去到依家我就發現咧，我再碌翻入去撳落去嘅時候，發現咧。呢啲已經冇，我直頭睇唔到呢個人嘅出現。原來啲人咧已經大家有好多女性一齊團結埋一齊咧，就已經喺度指出晒啲錯誤，已經大家即係你明唔明？即係咧，我去反串咁樣去講咧，就係咧真係我哋要女權出擊啊！Okay，即係依家係真係打緊拳，我哋可以即係真係團結，我哋可以打拳咪打拳咯，我哋要打拳啊！我又咁話我哋打拳，我又唔覺得淨係得女仔。其實除咗女性之外都有。其實我相信都有好大嘅一班殉職嘅男士啊等等，係啊，即係佢哋可能佢哋即係我會形容咧，就係有一句係點話咧，即係話點樣講咧？嗰陣時喺 Me Too 嘅嗰個 moment 咧，未有啲人未講係 Not all men 嘅，係咪？咁然後咧啲嗰陣時個 reply 就係 Not all men，but it's always men，係啦。咁所以話就好似係發覺，即係話令到大家嗰個意識就係每個團體都其實佢哋係要守翻佢哋自己團體裏邊嘅嗰啲 boundaries，係啦。咁你如果你係一個殉職嘅男性，然後你唔想係有人用住你一個殉職嘅男性嘅一個名去做一啲壞事嘅時候，咁你咪要企出嚟咯，係嘛？咁我就會見到我 click 入去嗰啲 friends 咧，我就會見到頭一條好多 likes 係佢喺度反駁緊一啲冇乜營養嘅嗰啲嘢，咁我就覺得幾好，係啊，社會有改進，但係真係唔知嘅，因為我都見到好多，好似我覺得繁體嘅 community 入面係又多咗嗰啲紅藥丸啊嗰啲嘢又開始出現嘅，的確係嘅。話咩喺度講，即係你 feel 到其實去到最後咧，佢都係想 sell 啲課程俾啲啲 so called incel 去點樣成為一個成功嘅男士啦。但係我覺得因為嗰一忽咧都係一個幾大嘅未俾人觸碰嘅 business 咯，我估係啊 manosphere。始終呢一樣嘢咧，我又會 recall 翻咧。其實咧，10年8年前咧，都係成日好多呢啲咁嘅 course 唔知邊個我教你溝女啦咁樣，即係呢啲嘢好似係一個會翻嚟嘅嗰種感覺咯，我會有少少感覺。因為以前咧成日我以前啱啱開始 transition 嘅時候咧，我都係咁樣，可能當時嘅演算法已經將我個 account 咧，即係視為係一個男性嘅 account 咁樣咧，咁我一撳落去我個 YouTube 咧，當時就會成日見到嗰啲嗰啲咩行出街 pick up artist 嗰啲啦，搭訕人啦，但係其實係騷擾啦，好明顯，即係好多呢啲嘢，但係呢啲嘢係翻緊嚟嘅咯，即係講緊10年8年前或者再耐啲之前嘅嘢係翻緊嚟嘅。我又唔會話佢係翻緊嚟，我只會話係呢個世界永遠都會有好多好寂寞嘅男人，係啦，咁亦都係有少少係同我哋。即係話有種我哋叫做係一啲 male socialization 啦，係嘛嘅一啲 patterns 喺度。咁就算係喺我哋跨女嘅團體裏邊，我都會察覺到其實我哋有好多嘅我哋自己團體裏邊嘅人，就算佢係可能食咗一段時間，就算佢 transition 咗一段時間，係嘛，佢都會有翻一啲好 male， 即係話我簡單即係佢好 overgeneralize 咁去解釋，會係一啲好 male socializing 嘅一啲 patterns。例如話成日好想去證明自己好有能力啊，係嘛？成日都話即係話要係做翻最聰明啊嗰一個啊，最靚嘅嗰一個咁樣。咁嗰種狀態又我會形容有少少好似係一種內卷咁樣。其實你見到係喺度，即係佢哋喺度套住一個框架俾自己，係啊。咁有好多時候佢哋嗰啲咩嚟阿 Ming 講到嗰啲紅藥丸啊、red pill 啊嗰啲，咁其實佢哋個感覺係好似希望社會變得更加之封建、更加之保守，但係其實係喺一個咁樣嘅保守嘅狀態之下，
先會係令到佢哋有一個咁樣嘅 gender role 嘅問題出現。哦，係啊，但係就前排白水有單嘢嘅嘛，係啊，就話即係有位應該係男士就喺度呻話自己類似咩即係一啲關於男性困境嘅嘢，咁就話都係根負一生咁樣，咁又指出話其實呢啲係父權困境咁樣，咁又後面好多人就話你喺度即係道德上譴責佢，你冇去 address 佢嘅情緒。咁然後再衍生，其實有好多 even 有 YouTuber 拍咗幾條片去話，其實就係你呢啲女權同女性主義咧，其實全部都係一啲寄生喺原本嗰個社會制度上面嘅一啲幻象嚟嘅啫咁樣。我諗好多時係會將女性同埋一啲非父權嘅諗法 frame 咗做一切嘅根源，一切問題嘅根源。簡單啊嘛，呢個係啊，你 externalize 咗嗰個問題啊，係咯，咁都幾常見。我覺得咧就係因為通常會覺得自己係我好苦難嘅人，其實佢係唔會去 question 佢依家現在身處嘅呢個制度或者呢一個環境，亦都唔會覺得係呢一個制度令到佢有苦難㗎嘛。咁而最簡單嘅方式，咁每個人如果想自己過得好啲嘅話，我去代入佢哋，我最簡單嘅方式去 blame人嘅話，其實我實係唔會係我同個制度抗衡㗎嘛，而係我去 blame 更加underprivileged 嘅人。係咪即係 trans 啊？係啦，不過 trans community 裏邊都會有好多呢啲咁嘅苦難。係啦，咁一層 blame 一層咯。係啦，一層 blame 一層，係啊。到翻時候就即係話我哋作為一個群體，我哋會唔會有啲成員就成日話我哋即係個世界成日對我哋咁殘忍？係咪？咁就會有少少就係好似世界爭咗我哋啲嘢咁樣，要還翻我哋個公道俾我哋咁樣。係啊，啱啱呢人一開始講到話，而家嗰個好似有啲女性嘅聲音喺網絡，好似越嚟越團結同埋越嚟越 active 嘅時候，其實都即係作為一個 trans woman 喺上面，有時都會覺得反而覺得唔 safe 嘅，係因為你見到好多時佢哋特別對康牽涉到 trans 嘅議題，佢哋嗰個論述嘅基礎可能好受到一啲內地或者其他嘅論述嘅影響，係好 based on 個生理去劃分一個人係男定係女。當然嗰個生理係要加個引號啦，即係佢究竟個 definition 係咪真係好 scientific， 定係一種好粗疏、好自以為是嘅理解啦。咁就變相係作為 trans woman， 我覺得有陣時比起幾年前會更加唔 safe 嘅。其實係啊，好似當面對一個大眾一涉嘅女性群體嘅時候，會多咗一層擔憂喺度咯。我會我有一個跨女同我講過咧，就即係話佢喺trans day of visibility 嘅時候就同我講話，其實 visibility 即係話我哋有咗一個討論，咁佢話 visibility 其實係一個幾危險嘅一樣嘢。係啦，咁當我哋變得咁 visible 啦，我哋亦都有啲人就係因為可能我哋變得更加之 visible 啦，就覺得我哋係一個好容易嘅一個 target。係啊，咁就塞好多問題喺我哋個呢個群組上啦。咁所以話其實嗰種 visibility，你如果你係可以好 proud 去咁樣 be visible 咧，其實係一個 privilege 嚟。係啊，係。但係而唔係我哋成所有嘅 member，我哋個群體裏邊都有一啲咁樣嘅 privilege。係。咁而佢哋就會遇到一啲咁樣嘅不愉快嘅，或者甚至乎危險嘅一啲情況出現咯。另一個方向就係有陣時佢哋如果本身已經係好 public 嘅，咁可能會 adapt 咗一啲，我會覺得係，但我覺得一個人喺網上面去講一啲嘢，拍一啲片，本身一定係主動嘅行為，所以一定有一定嘅 intention 嘅，即係點樣好似多咗啲片係啲trans 嘅 KOL 會特登出嚟講話，我係利用我有一個 trans woman，但係我係用男廁嘅，我會入翻去我應該入嘅廁所。係啊，我覺得都係一種 statement，係一種
係一種代表我唔同佢哋，我唔係一個 bad 嘅 trans woman，係或者 good 嘅 trans woman，我一個守規矩、守嗰個 binary 嗰個本質分類嗰個社會制度嘅一個好 trans woman 嚟嘅。因為始終你咁樣表態係一種最安全、最 cost efficient 去得到肯定嘅途徑啦。咁所以就係咯，我 observe 到有啲間唔中就會浮現一啲咁樣嘅嘢出嚟咯。所以成個討論環境係多咗性別之間嘅討論，但係亦都多咗風險喺入面，我覺得係。我呢種感覺咧，其實我會感覺佢真係同一般大家去講緊爭取女性權益、女性主義嘅時候咧，都一樣有類似嘅 pattern。就係因為有啲人去講女性主義嘅時候咧，可能我背上一件事、一個議題，然後提出咗一個性別嘅視角，然後都會有一啲女性係會反駁嘅，或者會覺得啊，我唔覺得係咁喎咁樣。咁嗰種感覺嘅時候咧，對於一班女性主義者都會覺得好似被背叛嘅感覺，因為我咁樣睇完之後咧，我嗰個感覺都係好類似。我會覺得點解其實你係可以你可以唔出聲都得，或者你可以大家開始去爭取一啲權益嘅時候，大家去做一啲 advocacy 嘅時候，你可以唔講嘢，或者你唔附和，你唔俾意見，但係點解你要企喺我哋嘅對立面呢？甚至乎其實係企緊喺自己嘅對立面呢。呢一點係我覺得同可能一般去講女性主義嘅時候觀察到嘅現象，我嗰個感覺係好類似嘅，即係會有一種好似點解你好似背叛咗大家咁樣，你好似背叛咗自己嘅身份咁樣。咁當然啦，佢可以有佢自己嘅諗法，不過就係咯，即係背後一定有啲大力喺度運作緊嘅咁樣啦，係啊。咁除咗網絡世界上面咧，咁現實世界有冇啲最近關於 trans 嘅事發生緊？香港有咩事發生緊啊？香港咧？咦，我哋有其中一位香港咧就啱啱香港國際電影節啦，咁嘅閉幕電影《超風》就出咗啦。係啦，咁呢套戲都係我做編劇同埋個參與指導啦，係啦。咁不過咧，就我哋而家暫時都唔係好清楚，其實幾時會上映到，係啦。咁我都希望等到有咁樣一日嘅時候，我可以同大家分享多少少我哋背後嘅製作啊，係咪？同埋我即係話係可能係由啲影評上啊，或者係我哋觀眾上嘅一啲唔同嘅睇法，然後我嘅一啲回應啊等等咁樣咯。我當時嗰一日咧，我同即係 closing 嗰日，我同 Liam 都唔係香港嘅，咁所以我哋兩個都係未睇套戲嘅，咁就真係都唔好希望快啲可以有機會喺香港院線睇到。係啊，再唔係喺香港嘅話咧，我哋有機會喺一個澳門嘅電影節6月嘅時候會上映嘅。反而喺澳門。係啦，咁係啦，大家留意住 Quarks 啦，留意住佢哋嘅 post 睇下會唔會到時候有呢個機會。係啦，同埋澳門嘅朋友如果有睇嘅我哋嘅都可以過嚟。可唔可以做個簡單嘅電影簡介 about 呢個 film？其實呢套電影咧係講一個內地嘅一個跨性別女仔，係啦，咁就落嚟香港去做性工作嘅，係啦，咁佢就係為咗去儲錢去做呢個gender affirming surgery 啦，係嘛？咁然後係喺呢個過程裏邊，佢點樣去探索自己嘅身份？佢點樣係喺我會覺得係喺一個有好多唔同立場同埋好多唔同觀點嘅世界之下去解釋自己嘅存在，係啦。而喺呢個摩擦之中，即係好多人會話啊，其實 trans 嘅人佢哋會 suffer 啲乜嘢咧？會受啲咩嘢咧？咁其實我覺得有一個好大嘅部分就係其實係嗰種不停要去解釋同埋不停
不被理解嘅呢種咁樣嘅一個好中間嘅一個好 liminal 兩邊唔到岸嘅一個咁嘅空間，係啦。咁喺嗰個過程之中咧，係好辛苦嘅。第一就係因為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個社會上，我哋啲 concept 上，我哋冇一啲好適合嘅詞，冇適合嘅語言去表達自己。咁所以好多時候，我哋就要將我哋自己嘅定義，我哋要夾硬塞咗落去一啲唔係完全符合我哋自己定義嘅一啲字上邊。而人哋，我哋咁樣同人哋講咗嘅時候，人哋亦都會有佢哋嘅誤解嘅空間、誤讀嘅空間，或者過度閱讀嘅一啲空間，係啦。咁而喺嗰種摩擦之中，係啦，會令到好多嘅不必要嘅痛苦出現咯。尤其是係喺因為呢個過程裏邊，唔單止係個社會對個人嘅嗰種摩擦，而係你對即係話作為一個性小群組嘅一個成員之一，你對你自己做嘅嗰種喊咯，係啊。咁所以話呢套戲係你可以話佢係講關於跨性別人士，你亦都可以話佢係講關於性工作啊，或者係一啲社會邊緣嘅一啲話題等等。但係咧，我覺得咧，其實佢講到最深嘅嗰一處係講緊關於尊嚴，你個 dignity 係啦，你點樣去保持住你嘅 dignity，係一個好有時甚至乎一個好荒謬嘅世界，係啦，咁樣。嗰套成套戲喺去描述呢個過程嘅時候，其實同埋佢最後呈現嘅方式，咁我諗同個社群都好多互動，或者社群睇完之後都好多唔同嘅 feedback 啦。成個過程入面其實都 heavily involve 咗香港嘅 trans community 嘅，係咪？係啊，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包括我啦，包括我哋好多 Quarks 裏邊嘅成員啦，等等，其實都有做咩？係啦，係無論喺可能之前寫劇本嘅階段喺度傾過偈啦，或者係拍攝嘅時候參與啦，係啊，或者係即係成個製作團隊背後嘅嗰啲調查啊等等啊，係嘛，都有係啊，係咯。咁套戲我見可能出嚟之後，我未睇嗰套戲，但我見到有嗰個評論同 feedback 都好 diverse 嘅。咁其中有一部分我諗係都一定會預期到嘅一啲討論，就係由導演到主角都係 cisgender 嘅人嚟嘅。係啊，就引起咗一啲我諗好似就我自己聽翻嚟，好似呢一個方面嘅爭議係喺外國放映嘅時候大過喺香港，定係？其實我會覺得喺外國嘅時候嗰種感覺係強烈啲嘅，係啦，翻咗嚟香港反而個感覺冇咁強烈，或者係應該係話，因為喺外國去外國影展嘅嗰啲人，佢唔係即係佢唔知道呢套戲係講啲咩噶嘛，佢係為咗我係真係嚟一個影展，咁佢係以一個影評嘅身份嚟，係啦，咁倒翻轉啦喺我哋香港上映嘅時候，其實係有翻我哋好多自己團體嘅人，我哋好多同溫層嘅人去睇，咁然後佢哋可能會更加之明白到裏邊嘅一啲細節啊，我哋寫嘅呢啲嘢其實真唔真實啊，咁而導致到佢未必會覺得呢個係表面上嘅一種好刻板嘅一種印象，而係一個好真實嘅一個呈現咯。係，同埋即係因為喺外國啦，都比較多一啲，即係點樣都實比香港多一啲關於性別啊、跨性別啊、性別多元題材嘅電影。而調翻轉超風呢套戲，同埋特別講跨性別題材嘅電影喺香港本身，其實係非常之少嘅。大家係一隻手去吹，係第一拍得出嚟已經係好難，第二係有一個好好嘅導演同埋製作團隊喺背後，第三係用100萬嘅 budget 嚟拍出嚟，係真係非常之係震撼嘅。係啊，咁好希望香港
正式上映嘅時候，我哋再喺節目度同大家討論。係啦，希望期待一下大家。期待啦。咁除咗香港之外咧，大家有冇留意到周圍地方有冇發生啲乜嘢？咁 spoiler 就係其實整體嚟講，全世界對於 trans 都越嚟越唔 friendly 嘅，越嚟越 hostile 嘅。係啊，唔同地區有冇留意到啲咩嘢發生？我有一個好嘅新聞嘅，就係其實好似係喺咩 EU 有個咩法庭上啊，佢就話我唔理你啲本地你啲國家裏邊嘅法律係點啦，係嘛？總之你唔 recognize trans 你就係點啊？係啦，即係話佢哋話就係你哋要你作為歐聯嘅一部分，你就要接受歐聯嘅呢啲咁樣嘅legal ruling 等等咁樣，係啦。咁與此同時，我哋都見到英國脫歐嘅後果，就係成為咗英語地區其實都冇乜英語地區第二大，第一大我唔知啦，已經係呢個反跨嘅重鎮啦，已經係佢哋咁 J.K. Rowling 喺英國啦上年㗎啦，嗰個 Supreme Court 嗰個係咪叫 Supreme Court 定係總之嗰邊最高法院判咗 legal definition of trans woman 唔係即係唔係 woman 咯。咁到而家其實佢哋 NHS 嗰邊好多嘢都 roll back 緊，佢哋又要佢哋 not even 即係佢除咗啲 adolescent 嘅 gender affirming care 之外，佢係連大人嘅 care 佢哋都覺得要 review。但係佢哋個 board 本身都係啦，咁我哋可以再討論呢方面。簡單啲嚟講就係其實本身 NHS 底下嘅嗰個 healthcare 本身都已經係大排長龍嘅，就算唔講佢 support 都去排嘅時間係多過香港幾倍。係啊，即係已經排唔到啦！而家好似連呢一個路徑都會被 challenge，甚至乎係冇可能攞到藥咯。即係講緊佢哋而家，如果未夠18歲嘅話 blocker 嗰啲已經係新嘅，已經係 cut 咗噶啦，已經係冇噶啦。係啦，咁就係啦。佢哋就要自行去處理咯，變咗係啊。不過我覺得你要即係話作為一個群體嘅咁樣嘅一部分，如果你成日睇到一個好廣泛嘅一層嘅話咧，你會覺得好 powerless 啊！因為咁大嘅一啲咁樣嘅事，其實你嘅影響力，你影響唔到啲乜嘢。咁所以我個人我嘅睇法就係，我成日都會係想做翻一啲我見到嘅嘢，係啦，我見到嘅就係我嘅 community， 我嘅 community members， 係啦，佢哋嘅心理狀況係點。咁當然啦，啱啱講到 Dollhouse 話有 free 嘅 counselling 啦，而家係嘛。咁我個人我亦都啱啱開始咗我嘅 masters 嘅個 dissertation， 係講翻就係可能係 LGBTQ 人士對於 counselling 嘅一啲唔同嘅睇法啦等等，係啊。咁所以話如果大家有興趣嘅，係咪仲 recruit 緊嘅？係啊，仲 recruit 緊啊，仲 recruit 緊，大家有興趣嘅。同埋係要係 local and Cantonese。其實又唔一定係 Cantonese 嘅，但係總之係 Chinese culture 係啦。之後你係要廣東話又好，國語又好，上海話又好，係啦，客家話又好，總之你嘅母語係中文嘅話咧，係嘛？你都可以去 join 我哋嘅呢個咁嘅。扎幾冷係咩話喎？客家 OK， 自己人啊，好係啦 OK， 好 shout out to 自己人。好好咁係啦，咁我哋仲講唔講啲悲觀嘅嘢？唔係你都可以照講嘅，我已經平衡咗一步。其實又唔係要悲觀嘅，我覺得咧，即係應該唔係話悲觀係我哋去點睇呢件事啊嘛，而係呢件事呢啲事情本身係苦難，但係我有時候會喺度諗咧，其實我會覺得喺 LGBTQ+ 社群當中，永遠當然都一定會有我哋社群內嘅一啲 privilege and underprivilege 嘅人，而中間嘅斷層其實都幾大嘅，大家嘅嗰個經歷啦，同埋大家各自嘅故事其實都可以係差異好大。可能有啲人佢本身就係會因為自己嘅嗰個背景，可能學歷或者財富，咁就會導致佢會經歷嘅嘢其實係非常非常之唔同。咁我有時候就會喺度諗緊咧，其實我自己嘅諗法咧，其實就係我會覺得
我哋最理想去做呢一樣嘢嘅時候，其實係我唔會去拒絕承認呢啲苦難嘅存在。同一時間我去 address 啲苦難嘅同時，我唔係講緊話我哋只有苦難，而係我覺得呢啲苦難係要被知道嘅。而去到依家呢個層面咧，我會諗翻咧係我哋去講好多 positive 嘅嘢，整體講好多 positive 嘅嘢，但係我覺得兩樣嘢係要平衡嘅，即係苦難同埋一啲正面嘅東西，其實係都要被 address。而我覺得苦難喺過去嚟講，大家可能會覺得佢其實 label 咗好多一啲 negative 嘅標籤喺社群當中，而變咗大家會可能好害怕去講苦難，好害怕去講一啲好創傷嘅事情。但係呢啲嘢都係依然有發生，但係大家就會因為可能我怕去講呢樣嘢係唔符合嗰個可能主流嘅論述，而冇去講。我覺得係呢樣嘢係要反思嘅。即係呢一樣嘢點解我會即係慢慢開始會有呢個反思，其實因為我見到可能因為最近嘅呢個我們不是什麼呢套電影啦，同埋一啲其他可能唔同階層嘅性別小眾，或者有時候觀察社群當中唔同階層唔同背景嘅人去討論嘅時候咧，我會留意到其實嗰個差異係好大。因為同一時間好 trans 社群都好，有啲人可能本身一路由讀書到依家可能都冇乜點樣被 bully 過咁樣，可能有好多朋友到依家 transition 都順利，可能又有足夠嘅資金，但係同一時間都會有啲人其實係可能屋企人冇乜錢咁樣，咁然後又冇可能好早開始 transition， 然後自己又要去可能連生存都成困難。即係其實呢啲嘢唔係話冇發生咯，即係可能你 compare to 一啲過得好嘅人，佢會覺得依家都冇呢啲嘢㗎啦，呢啲嘢都太過負面啦，唔想講。但係我覺得大家係要承認呢啲嘢要發生。你係咪 reference 緊一個 thread 嘅 post 㗎？我冇 reference，我們不是什麼嘅。我冇 reference 一個 post 嘅，但係我就整體見到好多嘢，其實係會有人有咁樣嘅感覺咯。其實不嬲都有嘅喎，呢樣嘢就係無論每個小組裏邊都會有啲人覺得，即係你點樣去大眾去呈現一個故事，點樣去講一個故事嘅呢個過程之中，我係咪要有少少政治上啊或者倡議上嘅一啲策略係啦？咁有啲人就話你唔好成日講啲太負面嘅嘢，係啦，你要俾啲正面嘅 example， 係啦，唔好即係話我自己我細個嘅時候，我長大我見到好多 trans 嘅 stories 都係好恐怖嘅，係啦，好負面好慘。咁其實佢係影響咗我 transition 嘅呢個過程，係啦。但係到我自己行過咗呢個過程嘅時候，係嘛？我又覺得呢啲係最真實嘅嘢，點解我唔講得呢？係啦，點解我一定要跟住即係話係我哋可能叫做 political correct 啊，或者係一個比較有策略性嘅一個方法去呈現我哋嘅故事，去俾即係可能係贏到更加之大嘅接受嘅程度，係啦。咁我會覺得所有嘅故事都值得被分享，係啦。我唔會想係有個 censor 嘅過程喺度，係啦。咁而係有多咗唔同嘅呢啲種類嘅故事，包括就係啱啱Liam講到就係唔同嘅 intersectionality 啦，係嘛？就算 trans 嘅呢個咁樣身份係你嘅社會嘅身份嘅其中嘅一部分，你亦都會有社會階層啊，你會有唔同社會地位啊等等呢啲咁嘅嘢嘅時候，其實全部呢啲咁樣故事係要有呢個咁樣嘅我會講係 exposure 係嘛？大家嘅對性別又好係嘛？對 trans 又好，對性小眾啊或者其他嘅一啲小眾嘅一啲議題嘅睇法，佢哋先會更加之有想像空間，更加之先有抽象嘅可能性，或者係明白到每樣，即係佢可能每一套思想佢有佢嘅限制，佢有嘅長處，佢有佢嘅短處，而做到 balance 咯。係，我好中意你講話，其實係
可以 from 呢啲唔同嘅故事見到自己嘅可能性咯。係啊。而當然嗰個可能性係可以好大，佢可以係即係其實係可能係好，可能係唔好。但係我覺得最緊要係你見到可以有咁多唔同嘅樣可以做，而唔係得單一個樣可以去做咯。即係唔係單一個個都係專業人士，然後非常之binary 咁樣，而係其實每個人都可以慢慢喺自己一個安全嘅空間、安全嘅社群入邊去揾到自己嗰個定位咯。係啊，同埋我會覺得符合翻個現實世界係對翻廣眾嚟講係對翻佢哋係作為一個成年人咁樣嘅一個關係。即係話你會見到就係例如話創業咁樣係啦。有好多人話啊，創業好辛苦啊，係嘛？你又要即係話一個星期返100個鐘頭工咁樣等等。然後倒翻轉就係有啲人會話啊，你創業你好有機會揾到好多錢喎。咁其實都係一啲咁好多唔同嘅 story。你會聽到好多創業失敗嘅人，你亦都會見到一啲創業導致到佢哋係全球首富咁樣嘅一啲程度嘅一啲咁樣嘅人嘅時候，其實咁你咪好清楚啦。你咪自己喺咁多個故事裏邊，你自己衡量自己，你有冇呢一個咁樣嘅本事係啦，去做一樣嘢。咁我覺得咁樣先會係啊，同埋我覺得Liam頭先講嘅嘢，我覺得我哋係都好需要留意，甚至乎警惕嘅係嗰個階級嘅存在啊。係啊，即係最近啦睇咗啲書啦，其中一個作家啦，Catherine Liu 去一個美國嘅左派去批評之前 liberal 嘅一種 narrative 嘅就係佢哋用 identity politics 取代咗嗰個階級嘅論述。咁但係就好似講到例如所有 trans 嘅經歷都可以被劃一化嘅，又甚至乎大家嘅 trauma， 即係其實 Dua Lipa 嘅 trauma 同我嘅 trauma 係唔一樣。佢可以處理 trauma 嘅本錢度，佢可以飛去度個假，我係唔得嘅咁樣樣，或者係啦。咁再翻返去，甚至乎我哋去講好多論述嘅時候，其實對於真係可能基層嘅 trans 嚟講，佢哋唔會諗咁多。佢需要嘅係生存，甚至乎佢覺得你咁樣講係太離地啦、抽象啦。我覺得呢個係可以話係我哋一個限制，同埋都要 bear in mind 係唔好忽視咗，唔好抹殺咗嗰樣嘢嘅，唔係抹殺，總之唔好忽視 ignore 嗰樣嘢嘅存在，係啦。係啦，咁呢樣都真係啦，我哋要 bear in mind 啦。咁世界依然好多嘢發生緊啦。咁例如係印度嗰邊又 roll out 咗啲新嘅條例啦。即係佢哋叫做跨性別嘅一個法案嘅修訂啦。佢淨係 recognize 原本佢哋文化入面一啲特定族群係喺而家而言可能話係 trans 嘅，但係其實佢哋有佢哋自己 culture 同埋宗教 background 嘅。咁但係其他寬闊意義上，或者我哋一般平時講嘅 trans 嘅或者 queer 存在咧，直接係 deny 咗嘅。係啊，咁所以係仲有好多嘢發生緊啦。咁我都要繼續一齊行落去啦。係啊，同埋除咗行落去，我覺得大家都要真係花啲時間去了解嗰一樣嘢，先至去有一啲評論。我覺得無論咩身份都係。即係唔好道聽途說，亦都同埋面對苦難嘅時候，都唔係用嗰種好似我好粉飾太平咁樣去睇呢件事，而係我用乜嘢嘅態度去面對呢啲苦難，而唔係避談。呢個我覺得係一個比較健康啲去面對可能創傷同負面嘅一個方式咯，係咯。好。未來有啲咩講？有啲咩 event 啊？我哋有啲咩 event 係啦？未來大家嚟緊最快就係呢個 Idaho 啦。Idaho 咩意思啊？Idaho 咧就係世界不再恐同日嘅5月17號。係咁關 trans 咩事啊？咁咧世界不再恐同日咧，佢後面咧其實嗰度成串字咧，其實係有個 plus 嘅，基本上就係 LGBTQ plus 一堆，全部都係你不再去恐懼同志啦，同埋trans 啦，各樣大家唔同嘅身份啦咁樣。咁我見咧，其實 Pride Lab 都會
當日係會喺銅鑼灣擺街站嘅。咁如果大家想支持下或者睇下嗰個街站展出嘅內容啊等等，都可以去睇下支持下啦。係啦，咁去到7月8月咧，其實6月7月有 Eton 嗰邊有 Pride 嘅活動啦，係咪？咁啊之後其實我哋都有爭取緊超風有冇做到放映啦，咁所以就好多嘢可以期待。咁大家記住密切留意我哋嘅最新消息啦。好，好，咁咧今集作為一個第二季嘅一個開場啦，咁但係廣泛講下冇的到好 deep 嘅，咁之後我哋都會請唔同嘅嘉賓嚟嘅，咁之後應該都有一集可能係多 house 嘅一個專題咁樣嘅節目啦。我哋會唔會加入一句去問下大家有啲咩會想我哋去講，然後叫佢哋留言或者揾我哋去講，即係有少少互動性咁樣。OK，係嘅，其實即係話大家如果有啲咩關於即係話一啲性小眾啊，或者係兩性關係啊等等呢啲咁嘅唔同嘅問題咧，係嘛？或者兩性關係我哋咁講就唔係咁係啦，亦都唔係好必事嘅。不過我真係咁樣揀大眾消費親密關係啦，親密關係啦，係啦，親密關係係啦，等等咁樣嘅呢啲唔同嘅問題係啦，都可以係啦，同我哋反映翻啦，係啦，睇下我哋有冇一個機會可以同大家討論下。係啦，如果有機會嘅話，你哋真係好想 call 過嚟嘅話 call in，所以我哋可以 explore 下 call in 呢件事嘅。如果大家想有啲分享，好啦，咁我哋第二季第一集就到此為止。好，好，下次再見，拜拜。